大家好，我係今日嘅小記者，我想訪問啲小朋友睇下今日開心成點。你覺得今日開唔開心啊？今日呢個校訪開心。點解咁開心嘅？因為今日可以踢足球。喂潘佩，我知今日呢度係你主場，但唔該俾我介紹少少基本資料先俾你主持啦。今集中銀香港觸動校園體驗計劃嚟到基督教聖約教會堅樂小學，學校呢喺2001年成立啊，坐落喺秀茂坪村，致力為學生提供愉快嘅學習環境。我哋嘅初級組同埋高級組嘅足球隊咧，都係有恆常嘅訓練嘅。我哋希望即係喺低小嘅時候咧，喺參加初級組嘅訓練當中咧，佢哋去培養佢哋對足球嘅興趣啦。去到高級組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培養佢哋咧，就係要去出嚟比賽啦。咁喺嗰個團隊訓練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加強個訓練嘅。睇嚟班同學仔都對足球好有興趣喎。今日咧嘅到訪球隊就係傑志啦，由教練石海宏帶隊。出席嘅球員有艾尼卡爾、買合木提、裴宰瑜、林樂勤同埋潘佩軒。好，Jordan而家諗住教啲小朋友乜嘢啊？而家教佢哋盤球啊、帶波，咁自己都比較擅長帶波，咁希望將帶波嘅基本知識可以傳授到俾班同學仔係。聽完 Jordan 哥哥嘅解說，一班小朋友咧練習都好認真噶，帶波都開始似模似樣。而家轉去另一邊睇下其他同學仔先。啱啱潘佩軒教咗你啲咩？我就射啲雪糕筒。射啲雪糕筒。咁佢有冇話技巧係乜嘢？冇啊。咁你寫球？大家希望我真係有教佢射啊，見到佢射得咁好啊，係咪先？你啱啱教咗佢點啊？我教佢用點樣用掃把嘅，唔係點樣射，佢完全感應到啱啱我學嘅嘢啦。係咪學到先？嗱，你摸個 cam 望佢先，你飛一飛上係咪學到嘢啊 ？OK。嚟到學以致用嘅時間啦，同球員踢 friendly， 同學仔都好投入，連女仔都入埋場踢喎。唔止同學仔啊，球員都玩得好開心。啱啱哥哥同哥哥踢波玩得開唔開心？開心。啱啱見到你都搶到幾球波係咪？你覺得點解玩得好開心，或者今日學到啲咩？今日學到點樣傳波，仲有呢？仲有搶波。咁你仲想唔想我哋下次再嚟啊？想。今日多謝晒咁多位傑志嘅職球員哥哥，同小朋友踢波之餘仲大派禮物，下次記得要再嚟同小朋友玩啊！